啦。今日咧，我咧就喺第二層嘅設施啦。我叫咗一個神秘嘉賓，叫做魔幻先生。Hello， 我哋喺第二層啦，我哋。OK。咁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已經起咗條梯啦，同埋起一個室外嘅一個形狀，可以咁講啦。咁我哋今日主要就係擺啲設施啦。咁我要去掘木咁你就響呢度等啦。你最好就快啲整埋佢啦，因為我要等好耐啊。OK，我盡量做快啲啦吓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咧，你可以跟埋我哋一齊咁做噶。我哋一陣間會帶你去參觀一下我哋間屋企嘅，都唔係好耐時間，因為都唔係好大啊嗰啲咯。跟住同埋我哋一個避難所都要俾人哋睇下嘅。不過個避難所係細到咧。係啊，只可以容納一個人嘅啫。我諗應該夠木噶啦。OK， 咁我已經起咗嗰兩張床噶啦。唔該晒。我就整木先。我最好就介紹你哋整呢個木啦。如果冇呢個木嘅話咧，可以用原木嘅，唔一定用呢隻木。但係我覺得呢隻木係靚好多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間屋企整幾大好咧？唔得，呢度太細。整大幾格啦。多咗個木啦。喺呢度整門啦。搞掂。門口我哋都係要用呢種木嘅門口啦，最好話。咁我哋喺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做一啲係咯，整嗰啲凳啊嗰啲咯。不過嗰度整啲凳啊，好似個特色好似好奇怪，好似地鐵咁。咁我哋整咩咧咁？一係整啲書架喺度啊，整啲書架一排啊。哦，好啦，你幫我揾材料啦咁。OK。咁呢度交俾你啦，我擺翻晒啲嘢落嗰個箱度先。OK。你整埋佢我就開始參觀噶咯。OK。整完未？我已經鋪個書架噶啦，咁主要呢度都係睇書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屋企都好簡潔㗎，咁我哋而家就進行呢個介紹我哋屋企啦。嗱，一開始門口咧就係咁樣嘅，個特色係咪有啲奇怪咧？出面嗰兩嚿木咧其實係裝飾嚟嘅。係啊，純粹想型啲咁嘅啫。咁入到去咧，喂阿妹啊，算啦，佢喺出面都係嚟介紹下嘅。嗱，你睇下。呢個就係我阿妹嘅房，呢個就係我嗰個神奇嘉賓嗰個房嗰個房，跟住呢個房就係我嘅，因為我係大啲嘅，因為咧呢個屋企咧大部分都係我起嘅，所以我大啲嘅。同埋我有一樣我想講一樣嘢，好抱歉啦，因為唔知點解咧佢個妹無啦啦亂入啦，咁所以我就趕走咗佢啦。我睇下佢而家係咪好戇居咁起屋先。佢而家就唔知去咗邊嘅，我諗應該出咗去啩。咁介紹完我哋屋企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講我哋嘅避難所啦。呢個啦，係咯。係咯，呢個啦。係咯。好啦，咁介紹下我哋嘅避難所啦。最多都係一個人嚟嘅。係啊。咁但係下面間床咧有啲搞笑嘅。係啊，你一瞓落去佢就會扣你血㗎。咁我個箱上面咧都幾多嘢下㗎，可以睇下嘅。嗱，呢個熔爐啊，呢個 crafting table，避免咁煩啦，所以我哋先起呢個咁嘅避難所。
跟住個箱裏邊啲嘢都幾多下㗎。係咯，你睇下幾多黃金，雖然少啲，因為黃金咧係廢啲。鐵有64嚿都多㗎，Diamond有58嚿。我話俾你聽，點解會有咁多啦？哎呀，佢無啦啦亂入，跟住又打我哋。我就俾你睇下啦。因為我個稿咧就係幸運有100嘅。因為我俾你睇下哋之前喺礦洞咧就見到五粒diamond 啦，咁我哋就用呢把咁幸運嘅稿咧。咁就對唔住學啦，我嗰把嘢掉咗出街，對唔住啊，我唔知掉去邊。咁所以我哋先可以掘到咁多鑽石嗱嘅啫。我哋嘅農田就係咁樣嘅。係啦而家而家我哋已經係差唔多成熟㗎啦。發咗呢兩行呢就係小麥，呢兩行呢就係胡蘿蔔。係。好啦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